排咧，我收到好多朋友問我，究竟可以喺邊度買到支黑糖蜜呢？咁我都知呢支嘢係好難揾噶啦。咁而咁啱呢，我喺上網又見到人哋話咧可以自製黑糖蜜代替嗰支黑糖蜜喎。咁究竟得唔得呢？咁我哋今日就嚟測試下先。材料分別就有黑糖啦、水同埋蜂蜜嘅啫。首先我哋將黑糖放入個煲度，然後呢再加埋水入去撈勻佢。咁跟住呢，就可以開到最細火，將啲黑糖煮溶噶啦。記住煮黑糖嗰時候呢，唔好咁快攪佢嘅，如果唔係呢，就會反沙噶啦。咁咩叫做反沙呢？咁我而家呢度呢，就有一支呢係反咗沙嘅黑糖蜜啦，就係因為我第一次煮嗰時候我唔知道啊，咁呢，我就一開始呢，就係咁攪佢嘅，咁就會有反沙嘅情況發生。俾大家睇下，你見到呢個樽上邊呢，有啲呢啲好似糖咁樣，好似未煮溶咁樣嘅情況，咁呢啲呢，就叫做反沙啦。咁所以呢，記住煮嗰時候呢，就要慢火咁樣煮，令到煮耐少少。咁等啲黑糖呢煮到開始滾嘅時候呢，咁你就可以攪佢嘅啦。咁黑糖煮溶晒之後呢，就可以放落個碗度攤凍噶啦。咁我哋依家呢，就可以加埋啲蜂蜜落去，跟住攪勻佢啦。咁就可以揾一個乾淨個樽啦，入喺佢保存噶啦。呢一支呢，就係我哋頭先自家製嘅黑糖蜜嚟嘅，咁而另外呢一支呢，就係喺街出邊買到嘅黑糖蜜啦。咁陣間呢，我就會試下用呢兩支黑糖蜜呢去做一次黑糖蜜糯蜜麵包，睇下呢個味道上邊呢個分別大唔大嘅，亦都睇下呢一支黑糖蜜可唔可以代替到呢一支嘅黑糖蜜，亦都試下呢兩隻黑糖蜜嘅味道先。咁呢一隻呢，就係自家製嘅黑糖蜜啦。咁你見到呢，係佢好水㗎，好稀咁樣嘅。咁就冇喺街出邊買嗰啲呢係咁濃嘅。咁試下個味道先。咁佢都有出邊嗰隻黑糖蜜嗰個味道嘅。咁只不過呢，就係冇咁濃稠啦。我哋呢，而家就試喺街出邊買嗰隻嘅黑糖蜜啦。咁你見到啦，佢係濃稠好多嘅，好似蜜糖咁樣滴落嚟嘅。咁試下個味同自己整嗰個係咪差好遠先？我個味道咧，同自己整嗰個真係差好遠。呢個咧係濃好多嘅，咁所以整出嚟嘅麵包咧，我估都會有啲分別嘅。咁我哋陣間一齊試下啦。就做好咗啦。咁前面嘅麵包呢，有一隻呢就係用我哋頭先自己整嘅黑糖蜜去做嘅啦。咁而另外一隻呢，就係喺街出邊買嘅黑糖蜜去做嘅。咁究竟呢兩支黑糖蜜做出嚟嘅麵包味道有冇啲咩分別呢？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先。為咗辨認兩隻唔同嘅黑糖麵包呢，咁呢我就喺上面呢滲咗唔同嘅粉嘅。一隻呢就係滲咗全麥粉啦，咁而另外一隻呢，就係粟米粉嚟嘅。咁我哋而家試咗全麥粉呢一隻先。咁而家呢，就試粟米粉呢一隻啦。
大家睇下兩隻麵包做出嚟嘅顏色。咁其實呢個外表呢，其實差唔多嘅啫，都係咁深色噶。入邊呢，有一隻呢就深色少少，有一隻就淺色啲嘅，但係都差唔多嘅啫。咁好啦，試食咗兩款嘅麵包之後呢，咁即係雖然我知道啦，邊隻麵包係用邊一款嘅黑糖蜜去做啦，咁但係呢，我就覺得其實出嚟呢兩隻嘅分別呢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咁當然啦，你用出邊買嗰支黑糖蜜呢係會香少少嘅，同埋會甜少少嘅。咁我陣間睇下可唔可以揾其他朋友一齊嚟試下，睇下咩分別。我試一試睇呢兩個唔同做法嘅個味道有咩分別啊？試睇過先。因為佢就大少啲，香味都有，但係唔係咁犀利。我哋試埋第二個先啊。呢個香味就口就好啲，同埋呢個就好似冇。總括我就覺得好似第一個好啲。除此之外呢，我仲俾咗兩個朋友去試食嘅，咁佢哋兩個呢都一致認為上面鋪咗粟米粉嘅呢一隻呢係比較香濃啲同埋甜少少嘅，咁而上邊係鋪全麥粉嘅呢一隻呢就淡味啲，咁就雖然冇呢一隻咁濃味啦，但係呢個味道呢都可以接受嘅。咁而家呢就公佈結果嘅時候啦，究竟邊一隻嘅麵包係用出邊買嗰隻黑糖蜜去做啊？邊一隻嘅麵包咧係用我哋自家製嘅黑糖蜜去做呢？咁答案就係上面鋪咗粟米粉嗰一隻呢，就係用出邊買翻嚟嗰支黑糖蜜去做噶啦。咁所以呢，佢個味道呢都會係比較濃郁啲嘅。咁而另外呢，全麥粉呢一隻呢，就係由我哋自家製嘅黑糖蜜去做噶啦。咁雖然咧佢嘅味道咧就唔夠出邊嗰隻香濃同埋甜啦，咁咧但係做出嚟嘅效果咧都係可以接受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買唔到出邊嗰一隻黑糖蜜嘅話咧，咁都可以試下自家製呢一支黑糖蜜啊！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希望大家中意我呢一個 video 啦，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下次再見。